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傻姨姨。今次我嚟到呢一間新開嘅養生店，睇下佢哋有冇驚喜。呢一間新店啱啱先開張㗎咋，好容易去，喺金光華廣場側邊嚟。影返條路線俾大家睇先啦。搭地鐵喺國貿站 B 出口出咗去之後，直行大約50米。其實右邊就係金光華廣場嚟㗎啦。講返今次嚟呢一間新店先，係因為有人話俾我知，做頭療頭道湯70分鐘都係88蚊啫，仲包中藥蒸腳，咁抵，梗係要嚟試下啦。嗱，自從通咗關之後，深圳真係開咗好多按摩店，服務啊、價錢啊都幾參差下。我自認係骨精，我亦都好喜歡做頭療嘅。嗱，左邊呢一間六嬸雞煲唔錯嘅，大家可以嚟試下。所以我都試過好多按摩店同埋養生館噶啦，真係唔正都唔放上視頻介紹噶。行到前面就見到紅綠燈位過馬路啦。馬路對面就係深華商業中心。我哋行入去大廈，跟住搵 lift 坐上9樓。一出 lift 就會見到905室嘉悅頭道湯養生館，門口感覺光猛乾淨舒服，入去行個圈參觀下先。呢一個係化妝間，呢一間係按摩房嚟嘅，感覺好乾淨吓。另外一邊就係頭療房，佢有4張床，可以一次過接待4個人嘅。呢一度嘅房間唔多，只係得7個房間嘅啫。如果要上嚟做按摩啊、做頭療啊，我就建議大家要預約啦，因為今日係平日唔係假期，新開張已經有2間房有客人用啦。呢一個係蒸腳嘅房間，呢一個係淋浴間同埋洗手間。睇下佢哋嘅價目表先，除咗有頭療做之外，仲有彩耳、facial、中式按摩、香薰按摩等等嘅。新張期內全部唔使充值，都可以用會員價做體驗。咁當然啦，充值係最抵嘅。佢呢度而家充值1000蚊就送200，2000就送500，任君選擇。我俾呢一張 poster 吸引住，機械人做 facial， 呢個 facial 仲有排毒啦、去角質啦、美白、淡斑、保濕、收緊、提升，咁多作用嘅。睇返個價單先，原價原來698蚊，會員價都要368，而家298啫，梗係要試下啦。就係呢一個機械人配搭埋右下角呢一組嘅護膚品做。首先小姐就用佢溫柔嘅小手幫我清潔面部。跟住用機械人嘅第一支用具幫我清潔黑頭同埋粉刺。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吸啜嘅水聲啊？我嘅感覺係一邊吸啜皮膚放水清潔毛孔咁樣咯。我一邊做一邊感覺到成塊面都係水啦。與此同時又吸到黑頭同埋粉刺出嚟。小姐話清潔乾淨之餘唔會令到毛孔擴大。這樣子毛孔不會吸大，像有些機器它只是單純的去把毛孔。聽下小姐一邊做一邊講解嗰個效果。會越來越大，像這個它就不會，這個機器它就不會。它是注入水分進去，然後它有一個回流的一個。係咪問我機械人嘅作用呢？機械人都係一路講解嗰個流程，同埋講解每一個嘅功效嘅。而家個步驟係用第2支工具同我補水。有冇聽到啊？噴噴噴噴噴噴，好水啊！
跟住係咧 3D 冰肌療法。用第3支工具啦，而家機械人咧一路講解，一路解釋呢個療程嘅功用。讓原液和女中的營養和活性成分迅速滲透到皮膚丘層與真皮層之間，快速分解抑制黑色素的同時，供給皮膚大量水分及營養成分，改善面部膠原纖維的彈性，利用溫差的物理作用，配合原液產品達到冰療補水。呢一個部分咧係用第4支用具去提升收緊面部嘅，係有電流嘅。跟住最後咧就係敷面膜啦。呢一個 facial 咧我就做完啦，我覺得係值得推介俾大家嘅。因為咧呢一個 facial 如果喺香港做咧，我深信真係要過千蚊㗎。而家呢一個價錢咧做到呢一個 facial 咧係非常之抵。咁我做完嘅感覺咧就係我一路做嗰陣時候咧，我覺得咧嗰啲好水分啊，成個面咧都充滿咗水分，同埋做完之後咧，我覺得有一啲收緊同埋拉緊嘅感覺嘅，同埋面色咧，我頭先喺廁所咧睇翻我嘅面色咧都冇咁暗啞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值得推薦啊！呢個價錢抵啊！咁頭先咧，阿沙公咧一路同我拍攝嗰陣時候咧，佢一路見到都覺得好正，問男士可唔可以做？咁當然可以啦 ，facial 嘅嘢男同女都可以做㗎，你都嚟試下啦！做完 facial 咧，個頭咧暖暖地係咪？而家咧就係做頭療。呢3樽咧就係頭道湯啦，3湯咧都已經準備好啦。3湯咧都係中藥泡製嘅洗頭水嚟嘅。我係好喜歡做頭道湯㗎，因為咧我喜歡聞中藥氣味嘅人嚟嘅。3個湯嘅中藥咧都唔同味道嘅，每個湯咧都有10幾20種藥材提煉嘅，每道湯嘅氣味都唔一樣㗎。而且按摩頭部咧對我睡眠咧好有幫助，所以咧我非常中意做頭療㗎。講返頭道湯品牌嘅定位先，內養經絡，外養頭皮，養頭就養全身。呢度3個湯嘅溫度咧都 keep 住85度嘅水溫，所以非常之舒服㗎。加埋咧按摩穴位，疏通經絡，係超級正。呢個部分呢，我就係最中意噶啦。將中藥湯循環咁樣噴上我個頭上面，仲一路咧將個按摩梳我嘅經絡，舒服超級正。點啊？舒唔舒服啊？有人吹埋頭啊，都係舒服啊！吹完頭咧，我就去蒸腳啦。呢度蒸腳唔係用清水蒸噶，係用中藥材蒸噶。呢個就係中藥蒸腳啦。講翻沙公先，講過佢有肩膊嘅問題，有50肩，又唔俾人咧用手掂得佢，於是咧就安排咗個水晶鹽推油按摩俾佢，等佢消下炎，舒緩下。呢個水晶鹽石按摩咧就298蚊，100分鐘。4嚿水晶鹽咧輪流咁樣喺全身嗰度推拿，感覺咧就係暖暖嘅。沙公做到瞓着咗啊！嗱，其實咧，我今次咧上嚟呢一度咧，諗住88蚊試下佢個頭療，咁於是我就上嚟啦，因為好平啊嘛。點知上到嚟咧，我有驚喜喎，佢嘅環境又新啦，另外咧嗰個 facial 啊，我試做啦，我覺得真係抵做嘅，亦都好舒服。咁呢度服務又好啦，環境又好啦，我就喺度蒸腳啫嘛，個環境你睇下，有埋大電視俾你自己撳台添啊！
嗱，我成日喺條片度講話正。嗱，講真，好難喺條片度話俾你聽點樣正法嘅。但係呢一度呢，我覺得你一定要嚟試一次，我包你呢會有翻頭咯，會翻轉頭嚟再幫襯第二次咯，真係嘅，你信我，試下。今次介紹呢間嘉悅頭道湯養生館，下面就係預約電話啦。想聯絡我左下角有我 IG、Facebook 同埋 email 嘅聯絡，多謝你支持沙姨姨啊！